好，而家開始準備做一個香茅屈乳鴿啦。呢啲乳鴿咧醃咗㗎啦，醃咗味。咁而家咧將佢煎一煎香佢先。咁咧我個乳鴿咧醃嚟嘅時間咧，因為有啲豉油啊、料酒啊咁樣嘛，咁所以咧醃完之後咧，我哋最好將佢擎一擎乾水，同埋咧就索一索乾，唔好俾佢爆啊，因為有汁咧佢就會爆會實啦。咁咧就用個中大火嚟煎一煎香佢先，煎完一邊咧再煎一邊。咁樣而家我哋啲乳鴿咧煎到好香金黃色㗎咁我哋就夾起佢停一停油嘅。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將呢啲乾葱同埋嗰啲香茅擠落去爆一爆佢，爆一爆佢。加埋呢個薑蒜蓉啦，爆香呢啲料頭先。有啲薑葱啊、乾葱嗰啲咧，你唔爆佢咧唔香噶嘛。爆香佢先，跟住咧我哋咧就揀起酒，將佢煮一煮佢先。好，跟住加啲水落去。咁呢啲咧就係正話我醃過白鴿嗰啲，咁啲豉油少酒噶嘛，加埋落去啦，冇嘥嘢。跟住加翻呢個雞粉同埋呢個糖啦，豉油啦，仲有呢一個就係香茅醬。好啦，咁再加翻嗰個煎過嗰啲乳鴿落去啦，咁將佢兜勻佢啦。咁我哋咧呢個乳鴿咧就屈咗大約係8分鐘度啦，有啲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用一個熟滾水埋一埋芡嘅。少少啊，埋一埋芡佢。好香啊！哇，嗰啲香茅真係好香。咁我哋咧你離水俾啲油鹽水焯一焯熟佢啦。呢啲已經燜好咗啦。咁我哋一陣間咧會擺盤嘅。咁我哋咧就已經將佢咧擺翻好。隻白鴿咁樣砌翻個形狀出嚟啦。咁呢度咧兩個白鴿頭啊對旺啊嚇。呢度有啲嗰啲鴿嘅髀啦，上高咧就係個翼啦。呢啲又係啦，係嘛？今日一隻開4件，咁呢度總共有8件。OK， 多謝大家收睇。咁呢個係梁翠美食嘅梁師傅嘅感恩節嘅菜單今次咧就唔焗火雞啦，今次就做一個乳鴿嘅菜式改改呢個以往食火雞嘅習慣啦，係咪啊？
呢個乳鴿唔錯嗱，今日即係呢個咧就話2隻乳鴿可以夠4個人食噶啦。OK， 多謝大家收睇，呢度係梁廚美食嘅梁師傅，拜拜。